廣東話教室新舊詞彙嘅比較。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一講呢，廣東話入邊呢都有啲新舊嘅詞彙比較嘅喎。廣東話呢，隨住時代嘅變遷呢，會多咗好多新嘅詞彙出現咗，但係喺我哋舊嘅時候呢，都會用到呢啲字嘅喎。如果用翻我哋而家現代會比較成日講嘅一啲新嘅詞彙呢，就例如打卡咁樣啦。打卡嘅意思呢，就係去到一啲地方影相，再 upload 上我哋一啲社交媒體上邊。例如呢，我哋會去一啲咖啡店呢去打卡。舊時嘅時候呢，因為根本就冇網絡呢樣嘢啦，我哋冇得喺社交媒體呢去分享呢啲照片嘅喎。所以咧，呢一個字呢，喺古代呢，其實係唔會有呢一個詞彙嘅。可能喺上20年前呢，我哋都淨係會講去影相啦，或者去咖啡店去飲嘢咁樣。我哋可以想像到呢，呢啲字呢，其實係因為有咗呢一啲網絡啦，同埋社交媒體嘅出現呢，而出現嘅新字嚟嘅。而唔同嘅新字呢，其實都會受到唔同地區嘅影響㗎喎。而廣州呢，其實呢都係講廣東話，但係佢哋入邊嘅一啲新字呢，同香港嘅一啲新字呢，都會有一定嘅唔同㗎喎。香港嘅廣東話呢，會多啲中英夾雜嘅詞彙啦，例如我哋都會講下 hello 啦。佢哋呢，其實去見到新嘅朋友嘅時候呢，佢哋係通常好少會用英文嘅 hello 去代替打招呼㗎喎。唔同嘅新字呢，都可以同唔同嘅年齡嘅人溝通嘅。每一個時代嘅人呢，都有佢獨特屬於佢哋年代嘅一啲新嘅詞彙嘅。想聽更多嘅故事呢，歡迎你繼續打嚟關心一線27778899，接通之後再按2字或者上 YouTube 搜尋小樹窿電台 Podcast 頻道重溫。